接角做完嘢，搭車過咗嚟太子食嘢，就見到糖湯米線，好似嗰度好吸引，我想去揾。我先係要食先。個米線真係出嚟㗎，好足料啊！嗰個加咗雞肉咯，雞肉加咗雞肉加咗好味，雞肉加咗魚腐，加個冬菇，係啊，真係好足料，哇，好正！食米線啊，梗係嚟同湯，梗係食嗰啲湯底先。睇啲湯底咪真係純，冇味精冇雞粉先。佢話冇味精冇雞粉，即係有咩出真係冇味精冇雞粉。跟住仲有個咩反轉嗰個咩反轉魚肉豆腐啊，反轉魚豆腐，即係炸啦，炸完啦。幫到你。嗰個多士係咪？你講時間？正，係等陣啊，但係側面嗰陣係炸咯，佢就係底嗰陣冇炸。OK 嘅。有豆卜，反轉魚肉豆卜，係唔得意。佢飲啲豆卜落去要包埋實咗先啊！唔知成個豆卜應該軟。OK，係，好味。湯底都係冇味嘅，冇雞粉冇味嘅。好難做到有機會食到。仲有佢麵咧，魚麵。出邊咧就好難食到嘅，就算唔係好難，係好少地方有得食。因為製作程序咧繁複，加上佢要繁複，嗰個鋪頭唔會俾你揀有魚。嗰兩個都係米粉啊、米線啊嗰啲，唔好講咁多廢話。